在我心上留影。我給你平凡率性，閉着眼睛歌聲天動聽，彼此感覺更多情，會更加盡興。愛姐啊，俊豐泰嗰邊啱啱打電話嚟，話滿生打咗電話去，叫咗我哋報警啊！你細佬佢做得咁絕啦，係咪啊？得個人咧。喂，田生。田生啊，滿生話要報警啊！哇！好多人放開我。哇！輕手啲啊！你又話唔喺香港，我出咗公海冇網絡啊嘛。咁你識翻嚟揾我？哇！你玩到咁盡，我仲唔知一蒲頭咩？件事上晒台，我唔報警嘅話，咪毀咗我咁多年喺世伯心目中嘅稱譽。哦，你係顧你喺我爹哋心目中嘅形象，就唔使顧我喺我爹哋心目中形象嘅。喂，張畫係你攞咗去送俾你個女朋友喎，我有冇講錯先？即係你係知道係預咗有風險㗎啦。如果冇估錯嘅話，係送俾你個新嘅女朋友阿 Connie 啊。喂，佢幾有品味㗎？你想送畫俾女朋友，你又唔想出錢，你借美滿買油畫，借俊豐泰中式大堂為名落單一齊出公數。係啦，最聰明係你啦。喂，大哥啊，你都問過下我，想唔想同你串謀先得㗎？同埋你更加唔應該掉低爛攤子之後，自己走咗去玩㗎。喂，我鬼知道你會同你助手 Ivy 一齊出去公幹咩？而且呢啲事都唔係第一次啦。Ivy 冇我哋聽咩？我上次買俾前女友啲家私啊，都入俊豐泰數㗎啦。喂，你太知嘢嚟㗎，你咁樣做唔係幾好係嘛？要怪就怪我爹哋啦，佢怪我上次樓盤做得唔好，係都要扣咗零用錢，咁我邊夠錢用啫？唉，世伯又係呢種家長式管治，又的確同你就唔係好夾嘅。你都話係咧，唉，算啦，鬼叫我佢仔咩？今次最唔好意思嘅咧，就係將你同愛姐夾咗喺中間。不過你放心，呢件事我會擺平佢。總之，爹哋同阿 Winnie 咧都會知道件事唔關你事㗎啦。喂，講時講啦，你點會估到幅畫係我落格嘅咧？呢4幅畫係你叫我哋幫你哋買㗎嘛？你送俾 Connie 嗰張畫係零零舍舍同其他3幅係唔同㗎，邊擺到去公司啊？真係心水清啊！咁多年以嚟，我哋美滿係未試過閉門失竊嘅。夠膽有人喺倉嗰度幫你攞出去嘅話，睇怕都係最近努力擦你鞋嗰 Jessica 啦。咁我諗住出海前俾個驚喜 Connie 啊嘛，咪叫 Jessica 幫手咯。我原本諗住幅畫自己俾緊錢㗎，點知咁啱遇着盤點喎，所以件事先擺上台啫嘛。喂，話時話啦，你玩到咁大，又要報警，又要拉我一場兄弟，我咪應該嬲你啦？我同你咁嘅交情，咁都唔玩得嘅話，邊叫兄弟啊？輕手少少，姐姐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係我下屬疏忽，唔覺意將幅畫咧當垃圾掉咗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姐，有疑點，發覺老細部計數機根本就唔係用3A 電。愛姐啊，先嚇親你，唔好意思。我都俾人屈咗啦，算啦。點啊？你冇嘢同我講啊？唉，之前係有啲誤會，唔好意思，我代表總公司同你講聲對唔住。你代表公司又好，你自己又好，我大人有大量，接受你嘅道歉。你咪做咗啲我哋唔知嘅嘢去搞呢件事啊？嚇 Winnie 啊，如果下次再發現類似事件咧，最好查清楚，唔係搞人心惶惶啊！明白。不過見件事咁峰迴路轉，我覺得有啲離奇啫。都唔離奇啊！好似之前港聞頭版有單幾千萬嘅油畫送咗去堆填區，咪都係咁。同埋香港地有咩事唔可以發生嘅？哦，係嘅，不過可能我個人做嘢就比較思想保守啲，中意有規有矩。啊，不過下次如果再遇到咁離奇嘅事咧，我就一定第一時間整個登勤你先。咁可能到期時又可以好似今次咁快水落石出。我哋美滿設計公司嗰邊咧，就直到現時為止係有9%嘅增長嘅。喺外圍因素影響之下，你哋美滿仍然有接近雙位數嘅增長，的確係唔錯。
不過上一次唔見幅畫嘅事，雖然最後證明唔關你哋美滿嘅事，只不過你哋美滿貨單唔清楚，交收手續又會混亂，咁呢個的而且確係事實嚟嘅喎。我明白㗎，我哋會注意㗎啦。不過成件事其實我哋倉務部嘅疏忽，將幅幾萬蚊嘅畫當垃圾咁抌咗。做錯嘢嘅同事我已經開除咗，亦都已經加強咗我哋倉務部嘅監察系統㗎啦。邊啲啊？倉務部你負責嘅，我諗同類事件唔會再發生咯。當然啦。點解阿 Win 就係個倉務主任肯同你搶個死貓嘅？因為就開篷車咯。你嗰架超跑爭幾個月嘅啫喎，咁大手筆，要使嘅就應該使，更何況幫我老友保住喺爹哋心目中嘅形象，唔值得啦。幫你自己有，咁啊更值得。啊，唔該，我要呢款啊。太太想要咩 size 啊？哦，腰圍啊33寸 ，pat pat 38寸，褲長咧就44寸半，褲腳圍就10寸。幾多錢啊？我有現金優惠券啊。唔使啦，已經有人幫你俾咗啦。邊個啊？嗱，呢套西裝咧，我代阿 D 多謝你。就當我送俾佢，當係賠罪咯。佢大人做大事，啲小事唔會擺喺心度嘅。咁你咧？你會為咗小事嬲我㗎？雖然當年肥仔聰咧唔係真係咁愛我，不過作為好姊妹啊，你都冇理由介紹你家姐俾佢識啊！等你家姐嚟叫我長腳。不過你好彩，我份人係直腸直肚嘅，發咗出嚟嬲完就冇嘢咯。所以我話啫，我哋嘅友誼點都唔會咁容易俾個男人破壞嘅。不過我認咗命㗎啦，命裏有時終須有，命裏無時莫強求。唉，不過而家衰在嗰個衰人真係強求咧。嚇！佢嫌我家姐冇仔生啊，終於包咗個細佢20幾年嘅靚妹。佢係佢八字夾喎，你住埋2年就已經連仔都生埋啦。咁而家你家姐點啊？有乜點啫？都一把年紀啦。初時諗住忍下佢就算嘅，點不知個衰人啊一意孤行，點都同我家姐離婚啊！而家個小三入埋宮添啦。哇！咁當年如果唔係你家姐，而家俾人趕嗰個咪我。所以有陣時有啲嘢話咧，唔到最後你都唔知係福定係禍。咁你當年都係為你家姐好啫。不過而家睇起上嚟咧，你好似又做咗件壞事噃。喂，好咯喎，你仲講啊？人哋個心經鬼死咁唔安樂啦。好啦，唔講啦，唔講啦，呢餐我嘅。使同你客氣啊！哇！呢度嘅梳芙你係最出名㗎啦。我平時嘅欣咧就唔會嚟食。乜你仲未揾到人嚟陪你食啊？有時等候嘅嘢咧，又唔一定有結果嘅。咁咪要睇你夠唔夠主動咯。但係我又好滿意而家我同個富哥嘅相處模式喎。阿大田生啊，個老婆死咗20幾年，你一直喺佢身邊撲心撲命咁幫佢做嘢，佢名分都唔俾過你，責任又唔使負，哇！佢又着數晒啊！唔關佢事嘅，呢啲嘢我心甘命抵啊！我又唔信啊！咁多年嚟佢都唔知你嘅心意啊，冇理由一啲表示都冇。我就係欣賞佢呢樣嘢。晉豐泰係富哥外父創立嘅。晉生過咗身之後，富哥順理成章接管咗佢嘅生意。晉豐泰嗰陣仲係間好細嘅雜貨鋪，因為富哥嘅努力，將個生意越搞越大，先有今日咁嘅成就。誒，咪住咪住，佢嘅發跡史啊，同你為佢做牛做馬有咩關係先？有冇人話你最大缺點就係冇耐性啊？晉豐泰嘅生意發展得咁快，全部都係富哥嘅功勞。所以有啲伙計曾經勸過佢，叫佢公司重組啊、改名啊，或者甚至乎將公司轉去佢名下咁。但係知唔知佢點講啊？佢話如果冇佢外父，根本就唔會有佢。所以今日仍然有佢嘅話，晉豐泰係唔會改名嘅。哦，咁對其他人嚟講咧，佢咁長情又咁念舊啊，的確係優點嚟嘅。不過對等咗佢20幾年嚟嘅你咧，就好唔公平啦。感情嘅嘢邊有話公唔公平㗎？咁就係你啱。嚟啊，飲杯先啦。
黃生文，我約咗你睇2點半咩？我唔記得咗喎。唔得啊，唔得閒啊。好啦，拜拜。我情願留喺屋企睇電視，都唔同你啲兵去街。太容易俾你哋接觸到咧，我呢個娘娘就唔矜貴噶啦。同埋星期六嘅下晝咧，就梗係要無所事事喺屋企咧，咁先寫意啊！我哋個個喺屋企做家務啊！你攤喺梳化度煲劇？我唔係煲劇，我係做緊正經嘢。而家凡係韓劇入邊出現嗰啲衫褲啊、首飾啊、化妝品啊，全部都係有價有市嘅。我係想追貼啲，跟住幫我哋嘅網店入貨啫嘛。你唔使狡辯啊！屋企嘅嘢咧一定要幫手做㗎。嚟，同我抹咗個神櫃佢，抹乾淨嘅華光醬，即刻！阿芳啊，拉蘇我都係擺喺華光先知㗎，你使乜緊張成咁咧？就算爛咗，咪買過個新嘅咯。呢座華光先師像唔係普通嘅神像咁簡單啊！冇咗佢，我哋唔會有今日啊！華光先師已經嚟咗我哋屋企成20年㗎啦。當年我哋仲未有自己嘅劇團。有個班主黑我女人仔，成日撳低阿傑嘅價，甚至有時唔出糧俾我哋。唉，後尾我都冇晒辦法，唯有帶住阿傑離開劇團咯，走咗去榕樹頭嗰度唱戲啊！我記得嗰晚做嘅係哪吒大鬧東海龍宮，嚟咗好多觀眾。當時阿傑做完大戲，諗住執嘢走噶啦，點知喺攤檔附近執到袋嘢喎，裡面係一個華光先師像。阿傑就諗住一定係有人唔小心留低咗喺度嘅。咁我哋戲行係敬拜華光先師噶嘛，所以佢決定留喺原地，係都要等個物主翻嚟認領。唉，乜佢咁傻㗎？9成9係人哋唔要劈得到啫。個個都係咁同佢講啊，但係佢堅持一定要留喺度等咯。原來傑姐自細就係咁嘅性格㗎啦。佢認定要做嘅嘢，佢唔會放棄㗎。阿傑一直等，但係個物主始終冇出現。當時個天好似整蠱佢咁啊！突然間落起大雨嚟，但係阿傑寧願淋雨都唔肯走。我當時真係唔捨得佢再淋雨啦，我就隨口噏同佢講：我話呢一座華光先師像係專登嚟揾你㗎，因為佢知道我哋生活得好苦，所以華光先師專登嚟保護你，嚟幫你嘅。你阿傑姐咧就好容易信人嘅，你話巧合又好，你話迷信又好。呢一座神像嚟咗我哋屋企之後，佢即刻接咗一套金枝培。當時咧個個都認為佢做唔到嘅，但阿傑嘅心就覺得有華光先師睇住佢，信心百倍。結果一炮而紅。我記得你講過，佢由嗰陣時候開始就改咗個藝名叫做曲少天。冇呢座神像，就唔會有而家嘅曲少天，亦都唔會有少天劇團。所以話呢座唔係普通嘅神像，佢代表咗一個信念。一炮而紅咁靈，先師保佑，先師保佑。誒，部車咁熟嘅？哦。D 咗個租客噶嘛，冇住。你睇佢呢啲人啊，佔用人哋傷殘車位啊，幾冇公德心，冇搞錯噶。我真係鬼唔望我俾人抄牌。各位，攞咗去俾華姐未啊？啱送咗上去俾佢啦，唔使半個鐘就打嚟提我一次係嘛？
又有咩吩咐啊？我想提你啊，千祈唔好再飲酒啊！你都知啦，醉駕係犯法㗎。我係個男人嚟㗎，應承得你就做得到，你唔好再咁煩啦。咁啊最好啦！嗱，再講一次嚇，你揸車嗰陣咧，有咩違例嘅告票啊，無論係衝紅燈啊、超速啊，甚至係亂咁泊車，都歸你私人上身，劇團係唔會負責㗎。知啦，你講10幾次啦，係咁啦。阿 Sir 咩事啊？先生，呢個係傷殘嘅泊車位，你又冇傷殘嘅 label，你而家違緊例嘅喎。麻煩你熄匙啊！身份證、駕駛執照。同時即刻趕往現場協助。Traffic 34 over。大劑，我排過咗期。算啦，好走啦嚇。咁都逃過大難，有運行啦。死啦！揩翻我架車，唔使問，一定係佢。佢出車嗰陣揩翻咗我架車。又唔好一口咬定係佢。佢架車嗰啲白油食咗響度喎，仲有得賴？揩翻我架車，粒聲唔出走咗去，咩人嚟㗎？幾好喎，真嘅，進步咗。不過咧可以再硬淨啲。知道。11哥，十一哥，我排埋機票先。咁快排完嘅？係啊，今日好順利啊。咁行得未？啊，我去洗手間先。哇！咁大鑊啊！影低先。喂，你使唔使咁啊？唔係啊，瓊寶寶，我唔係針對你，我費事方姐入我數咋。使唔使咁驚青啫？11哥，你有所不知啦，呢隻爛鬼杯絕對會為你帶嚟無法預測嘅災難性影響。細路有冇咁誇張啊？方姐對於錢銀方面不嬲都好敏感嘅。佢為咗我哋可以徹底實行佢呢個珍惜資源嘅原則，佢同我哋訂立咗一條規則，以後無論打爛乜嘢，不論大小，一律照價賠償。呢個第一次啫喎。第二次要賠雙倍啊！第三次、第四次，如此類推啊！咁過分？未算啊！佢仲要每日呢個奪命梵音係咁餓住你，餓到你永遠都抬唔起頭為止。阿芳姐咧對我哋啲女人咧不嬲都冇乜點嘅，不過你哋啲男人老母要小心啲喎。排埋啲期票先啦。唉，雖然唔關我事，但我點都要負責㗎啦。錢就唔係問題喎，最緊同我執到好似新車一樣。唔該晒啊！唔該，拜拜。十一哥啊，發生咩事啊？頭先我喺華姐屋企樓下攞車嗰陣咧，發現架車俾人揩花咗啊！又唔會咁嘅，睇唔睇到係咩人啊？一定係擺喺我前面嗰架車泊車嗰陣揩花嘅。最衰嗰度冇擺到電視，如果唔係我一定報警拉佢。算啦，當破財擋災啦。雖然唔係我錯啫，但係我都冇理由要阿芳孭呢條數噶嘛，我會賠噶啦。你俾人撞啫嘛，又唔關你事。我唔賠錢，點同阿芳交代？你係停得規規矩矩俾人揩花噶嘛？梗係啦。咁咪得咯，又唔關你嘅事，我會同芳姨講噶啦。咁多謝晒。係啊，我都唔知係咪風濕發作，嗰啲關節咧冤痛。係啊。為安全起見，陣間架車不如你揸落。冇問題啊，行啦。十一哥啊，使唔使同你睇醫生啊？哦，唔使，陣間揾啲風濕膠布敷下就得㗎啦。哦。架車揩花咗，阿芳真係唔會追究㗎。放心啦，包喺我身上。啊，諗我啲人咧真係好冇責任感啊！揩花咗人哋架車就咁啊走咗去。而家啲人啊係咁冇公德心同責任感㗎啦，你唔當場捉住佢咧，佢就當冇事撩咗佢。山水有相逢，我記得佢嗰個騎呢車牌㗎，咩 LUVB 咩啊，總之啊，下次俾我啊見到佢，我一定唔會放過佢。十一哥啊，個車牌會唔會係 Love Bella 啊？你點知㗎？
個車我哋後邊咋？咁邪？啊！個車牌聽落咧都覺熟噶啦，原來真係業主架車。就喺方之前提過拍你哋車頭嗰個衰業主啊？咪就係佢咯。你哋真係有緣嘅啫。我即管睇下個女人有乜嘢解釋。搞錯啊！想攞命咩？你哋有咩同我講啊？我哋有咩同你講啊？要講得你同我哋道歉啊！我同你哋道歉？你咪有病啊！你撞翻我哋架車，而家仲大聲夾我。你講乜嘢啊？我哋而家邊度撞翻你架車啊？而家就冇撞到，但之前揩又揩咗，拍又拍過，你認唔認啊？啲罪證喺度㗎。仲有新嗰筆啊！有排同你計啊！點樣講？你都係一個公眾人物嚟㗎。我係公眾人物又點啊？唔通就要蝕底俾你呀？呵，唔蝕底即係揾着數啦。女人中你都算厚顏啊！男人中你都算無恥啊！呢啲咁嘅衰人，我哋唔需要同佢講嘢。喂，金總，沒事沒事，看得到了。沒事沒事，借啲嘢就行咗去，擺明心有事啦。點解佢講到好似自己啱晒咁㗎？啲人係咁㗎啦，黑就講到係白，你千祈唔好俾佢呃到啊！你份人太心軟啊！香港地做好人啊，好蝕底㗎。總之事實就係佢揩翻我哋架車不顧而去，就算嘈到上法庭啊，你都係要咁講啊！記住啦。乜對面屋姓滿個男人真係咁衰啊！哼，睇佢個樣啊，成隻老鼠咁啊！唉，一日都係你傑姐啦。驚死個家姐唔肯租俾我哋，一氣過就俾咗2年租啊！你話幾唔抵啊？唔好意思，芳姨，咁又唔使講唔好意思。講真啦，呢度啊係幾好住，幾舒服嘅。雖然唔係我嘅錯，但係架車點都係我揸出街嘅時候俾個衰人撞花㗎嘛。不如整車錢我都夾啲啦。唔得，講咗唔使㗎嘛。咪係咯，唔使。不過咁。第時你揸車咧，真係要小心啲嘅。梗係啦，梗係啦。啊，睇唔出對面班人咁野蠻嘅。如果睇得出，你就唔會將間屋租俾佢哋啦。我啲租金咪拎咗去做定期，至多啲利息嗰度撥幾千人俾你，當做整車嘅維修費咯。係啊，而家銀行100萬以上12個月做緊2厘。104萬乘以0.02等於20,800蚊，再除翻12個月，即係每個月1,733蚊，一日利息等於57蚊，再扣除翻整車費3,800蚊，即係等於我哋唔見咗係66日嘅利息係冇咗嘅。阿康哥真係 amazing。原本呢筆數係唔需要我哋去俾㗎。咁我哋原本未必有嗰104萬，更加唔會有呢啲利息。OK， 我宣布投降，就當我黑仔。Duncan。喂，康，我爹哋叫我聽日陪佢去慈善晚會啊，你得唔得閒啊？啊，有咩 artist 啊？好似有個唱粵曲。粵曲。以下落嚟嘅環節，我哋好榮幸請到著名文武生曲兆天為我哋表演嘅。大家好，我係曲兆天。曲姐你好啊，我知道你會同在座其中一位善長合唱喎，係嘛？冇錯啊，曲目係由勝出嘅善長挑選嘅。嗱，只要在座各位以1萬蚊一口價競投，最後成價最高嗰位呢，就可以上台同曲兆天同台表演啦。你事不宜遲，馬上開始，1、2、3。
5萬，好5萬8萬，8萬，我出20萬。程會長出到20萬，有冇出價高過20萬？60萬。有冇善長仁翁出價高過60萬？好，多謝田主席，有請田主席上台。啲雜誌唔係寫到大田生好孤寒嘅咩？點解佢一出手咧就肯硬成60萬喎？上一代嗰啲生意人作風係咁㗎，啲錢咧要使喺適當嘅地方，同你見到中意就使嗰啲方法係唔同㗎。田主席有冇心水曲目啊？有《風流夢》。田生想同我一齊唱。唔得，呢首歌我唱得好曳嘅，不過我想用高胡同嚟伴奏，好嘛？好。半生跳踏任情中，情意家濃。早知愛戀風，愛思滿胸，手拈花圖情，夢正濃。我都唔知爹哋原來識拉高胡嘅。你爹哋有好多嘢你都唔知㗎。咁係，我爹哋啲嘢咧，理想深啲嘅。就值與共，愛心加重。就值與共尋美夢。翻嚟啦！係啊。今日個晚會係咪好悶咧？唔係喎，啲人嗌晒 encore 喎。係。係啊，就係大田生用高胡同傑姐伴奏嗰 part 啦。咁啊，傑你唱咩曲啊？係咁以唱兩嘴過佢聽啫。我好攰啊。係咯，阿傑今日好辛苦啊！誒，翻入房沖個涼唞下啦。好，我沖涼先。咁究竟唱咩曲啊？咪就係阿傑阿媽翻唱紅透馬拉嗰首《風流夢》。你又知？梅少玲嘅《風流夢》，當年有邊個唔知啊？阿傑真係有90%神似。但係點解平時唔聽傑姐唱嘅？人都唔喺度啦，唱嚟咪盞傷感。唉，我好攰，翻入房先。我係咪講錯啲乜嘢啊？唔關你事，係一個唔想提起嚟，令到另一個唔開心啫。哇！今次咧好彩可以修補到，以後咧就小心啲保養啦。梅少玲嗰啲買唔翻㗎啦。我一定會嘅。誒，其實你有冇興趣咧放個碟啫？我有個熟客咧係梅少玲嘅 fans， 佢好追得起價㗎噃。唔好意思啊，呢隻碟咧我幾多錢都唔會買。誒，一講就到，你不如同我傾下。係啦，係呢首曲啦。玲姐唱咁多首名曲，我最欣賞就係呢一首名曲。點解嘅？因為呢首曲嘅曲風係好哀怨纏綿，但係玲姐係用自然真摯去唱。佢嘅唱腔真係好特別㗎。都30幾年嘅。當年我第一次去馬拉做生意，有個好朋友帶我去聽阿玲姐唱，點知第一次唱就聽出耳油。自此之後呢，凡係玲姐有唱曲呢，我都一定去捧場嘅。大田生，你真係我媽媽嘅忠實 fans。嚇！你係玲姐個女啊？係啊。你知唔知啊？你手抱嗰陣，
我曾經同你哋一家三口一齊影過相㗎。我碎領嗰陣咧，阿爸就唔喺度㗎啦。我同佢又冇咩合照嘅。你可唔可以借張相俾我睇下？張相啊，而家喺馬拉舊屋嗰度。誒，不過如果你想睇嘅，我可以託人寄翻嚟啊。會唔會太麻煩你啊？麻咩煩啊！我都唔知幾高興啊！遇到偶像個女啊，係難得嘅緣分嚟㗎。其實我好細個咧，媽媽就過咗身㗎啦，所以我對佢嘅印象好模糊㗎。你可唔可以講多啲關於我媽媽嘅事俾我聽下？你想知多啲你媽媽嘅事，你唔係應該問你個經理人咩？話晒佢都係行內人咧，點都應該比我呢個外人更加清楚㗎。我媽媽過身之後，方姨開始照顧我，佢愛錫我，比佢親生女更甚。我唔想佢以為我掛住媽媽而唔開心。啊，你都想得好周到。好，我應承你，不過有條件㗎。嚇？就係你呢隻黑膠碟一定要借俾我聽。唔得，我隻黑膠碟唔會借俾人㗎。嚇？不過燒隻 CD 碟俾你就冇問題。咁咪仲好，我哋一言為定。一言為定。拉叔啊，啲衫啱啱洗完啦，你一陣記得攞去晾啊嚇。得啦，我去埋廁所先啦。你死嚟㗎，咁吉吉嘅？嚇！台面有個指甲鉗，如無意外，地下呢堆嘢咧係腳趾甲。唔係啊嘛，剪個甲又唔鋪報紙，咁冇常識一定係叔公啦。喂，我想問啊，呢個同阿拉叔嘅孖煙通翹埋一嚿嘅嘢，邊個㗎？係我㗎，我又點着上身啊？我已經同佢講㗎啦，佢啲衫要同我哋啲衫分開洗㗎嘛，佢係耳邊風，乜嘢都劈晒落洗衣機度啊！你咁成日叫佢唔好着我哋啲拖鞋啦，佢有邊次聽啊？我都唔知佢冇香港腳㗎，我咪都想死咯！呢個拉叔啊，又匿喺個廁所度食煙啊！翻工又唔見佢咁準時，早午晚三餐就一定匿喺個廁所度食煙，搞到成個廁所臭崩崩。唉，咁仲好過佢喺廳度食啊！至少佢都有為我哋諗過。如果啊，佢有為我哋着想啊，就唔會周圍都見到佢啲煙灰盅啦。仲有啲煙灰周圍飛㗎，次次都要我哋執手尾。嗱就咁啊，11哥係有好多唔好嘅生活習慣，但係一個單身咗咁多年嘅男人，要佢將啲腳甲歸翻喺個私人範圍之內，唔係一件好容易嘅事㗎。呢個叔公啊，我就嚟頂佢唔順啦。2個星期啫，忍下啦，忍下啦。媽咪，你做乜停車啊？你又唔識路啊？間屋終於拆咗棚啦，可以交得吉啦。呢間就係叔公之前幫朋友買嗰間屋啊。收咗佣有大筆錢，就唔會再屈喺我哋屋企住啦。保安哥哥，你好啊。係咩事啊？我上次同我拉叔嚟咧，見過你㗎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好似係啩。有咩事啊？冇，呢間屋已經拆咗棚啦，係咪交得吉啊？哦，係啊，新業主啱啱今日嚟攞咗鎖匙啦。真係太好啦！唔該唔該。又雞又鮑魚，雖然唔係最後晚餐啫，都唔使咁好熟啦。天啊，又是烏鴉口啦！咩最後晚餐啫？唔需要你都唔講嘅。呢一餐咧係同拉叔墊別。康姨啊，你準備咗5加皮添喎，你唔係不嬲都唔中意11哥飲酒㗎。飲酒咧就要睇心情睇場合。既然呢一餐係同佢道別咯，咁飲翻杯都不為過。哇，係咪今餐咁好餸啊？心情好，咪食餐好啲㗎啦。仲破例有酒飲添啊！咁正，哇，咁就買啦。食飯，食飯。大叔啊，點啊？呢餐飯食得滿唔滿意啊？呢一餐絕對係我啲20幾年入邊食過最正嘅一餐。遲下嗰層樓交收咗，你個袋又袋住1000幾百萬，到時想食咩都得啦。唔好你哋陪我一齊食啊！我食龍肉都冇味啦。到時啊，大把人爭住陪你。講真啦，我單身寡佬咁多年，
同你哋住埋一齊呢2個禮拜，我雖然覺得呢間屋唔係好豪華，但係絕對有家嘅感覺。住落咗，我就真係唔想走啦。叔公你有大屋住啊，都唔會睇得上我哋呢度啦。一個家最重要唔係間屋，係屋企人。賴叔想講你㗎啦，第時你個袋袋住錢，你要識翻個正正經經嘅女人置翻頭家啦。賴叔啊，識個女人係閒事啦。最擔心嘅，我反而係你哋啊！一個屋企啊，始終有個男人喺度好啲嘅。都咁多年啦，我哋唔係又係咁過。以前我睇唔到就冇得講嘅，好似阿傑你啊，耳仔咁軟，人哋講2句你就信，好易俾人揾笨噶嘛。允兒你啊，你咪唔醒目，你衰在你啡，連我次次差人形都唔記得掹插數，去街又唔記得鎖好門，唔係俾賊佬入屋噶，都好易火燭噶嘛。仲有方你啊，冇生種仔咧，就走去換電燈膽，好牙煙噶嘛。啊，你呢班咁嘅女人啊，真係點叫人放心得落啊？有，小心啊！小心啊，Cheers 啊！賴叔啊！我唔捨得你哋，我真係好唔捨得你哋。唉，我哋都唔捨得你。人望高處喎，如果有得揀嘅，梗係揀住大屋、瞓大床、食大餐啦嚇。我以前就係到處留情，唔肯安安分分成家立室，搞到而家冇兒冇女，唔好話有間屋㗎，就算係個屬於自己嘅地方都冇。飲啊！哎，濕晒啦，雪糕！哎呀，你穩啊！好啦，哎，小心啊！乜你唔係話幫你朋友賣咗嗰間豪宅，你就有1000萬袋㗎啦咩？1000萬陰司紙就有1000萬。哦，嗰間豪宅唔係你朋友託你買嘅。咦，嗰日我同你一齊去豪宅嗰度，你俾條鎖匙嗰個看更，你好似唔好提呢個衰人，就係佢搞到我冇咗份工嘅。佢搞到你冇咗份咩工啊？看更咯，本來我喺嗰間屋做看更噶嘛，開工嗰陣我入去少少走啫嘛，個衰人就走去個頭嗰度打小報告，累到我俾人炒魷。啊，原來嗰日咧，你就係去嗰度還翻條鎖匙俾人嘅。個衰人成日追我還翻條鎖匙，驚死我，偷偷翻去更亭嗰度瞓。而家份工啊冇咗，連瞓個地方都冇埋。衰人，真係衰人！你點啊，11哥？炸死個衰人！媽咪啊，睇嚟叔公係諗住喺度長住喎。佢有佢嘅打算，我有我嘅對策。個 cam 裝好啦。方姨啊，你尋晚都錄咗佢嗰段口供啦，我諗佢聽翻咧唔好意思留低㗎，仲使唔使再偷錄佢啊？我錄佢音啊，就係唔想兜口兜面咁同佢講，大家唔好意思啊嘛。希望佢趁我哋唔喺屋企，自己識得走啦。以我對男人呢種自尊心咁脆弱嘅品種嘅認識，防人之心不可無。萬一佢真係發爛渣嘅，我哋都錄晒啦，有憑有據可以追究佢。我覺得11哥咧唔係啲咁嘅人，希望佢唔係啦。都裝咗咯，咪當買個保險咯。乜你唔係話幫你朋友賣咗嗰間豪宅，你就有1000萬？係啦，咁啲。你猜完啦，拜拜。本來我喺嗰間屋做看更噶嘛，開工嗰陣我入去少少走啫嘛，個衰人就走去個頭嗰度打小報告，累到我俾人炒魷。啊，原來嗰日咧，你就係去嗰度還翻條鎖匙俾人嘅。個衰人成日追我還翻條鎖匙，
飲咩酒？唔使再啤啦，唔怕老實同你講，你架車係我撞花嘅，唔關班女人事。你肯認就得啦。你唔使再揾嗰班女人啦，我啱同佢哋反晒面，佢哋唔會幫我賠錢俾你嘅。唔該，3800。我認數，但係我而家冇錢，你唔介意嘅就留低你個電話 number 俾我，我好景嘅時候先還俾你啊。你都幾無賴嘅喎。咁你想唔想要翻啲錢啊？我份人就好容易改變主意嘅咋。唔知有冇搞錯？有燈咁耐都冇車嘅，熱死人啦！唉，哇，剩翻幾嚿水啊！講啊，大門條鎖匙我擺咗落信箱，我估你都唔想我再翻劇團噶啦。不過如果真係等人用嘅話咧，我可以再翻嚟噶。你小氣啫，我啊睇大局嘅，係咁啦。小氣鬼！知唔知邊層樓火燭啊？好似係頂樓火燭啊！你就似天上明星，隔着了萬重花徑，我願為你天真的和應，不需要太過聰明，你在我心上留影，我給你平凡率性，閉着眼睛歌聲天動聽，愛像幽谷中有回應。卸下胭脂，笑出天性。